水清則無魚呢句説話咧，相信大家都聽過㗎啦嚇。咁如果喺字面裏邊解釋咧，就會話：哎呀，要濁嘅水先可以養到啲魚出嚟，啱啱相反嚇。水清則無魚嘅意思咧，就係話啲水清咗之後，啲雀仔見到啲魚就會衝上來擔晒啲魚嚇。養魚要佢靚嘅話，一定要靚水。呢個池塘咁山水嚟嘅，咁但係咧就每一次落雨咧都好渾濁嘅啲水。更加攞命嘅咧就係佢會帶入一啲有害嘅重金屬喺個水塘度，你點隔佢咧都隔佢唔走嘅嚇。咁啲魚呼吸嘅時間整咗落個身體度，咪影響到食品安全咯。呢碌嘢咧就叫做量子棒。佢嘅功能咧就係將啲響水嘅重金屬咧分離咗佢嚇，令到啲水質去回復健康嘅。基本上咧2日時間就可以將啲重金屬去分解咗㗎啦。你就咁睇個塘咧，嗰啲水色係冇乜點變，但係將啲水放落個樽嗰度一睇咧，你就清清楚楚睇到邊樽好邊樽曳啦。嗱，左手邊呢樽咧就係對照用嘅普通山泉水咁右手邊呢樽咧就係用咗量子棒將重金屬分解咗嘅乾淨嘅水。呢張咧就係擺咗6個鐘頭之後嘅水嘅照片肉眼都分辨到邊支好邊支曳㗎啦。但係我哋咧依然會攞去實驗室嗰度做個化驗，完成咗再同大家報告。呢支量子棒嘅功能咧，其實唔單純係響養魚嗰度。養殖最難搞嘅一樣嘢咧就係廢水嘅處理冇錢嘅就偷排啦，有啲咧就要用好重好大嘅成本嚟去做一啲沼氣池咁樣。但係呢啲咧都冇法子徹底解決重金屬殘留呢個問題嘅。有咗呢支量子棒，啲廢水就冇晒重金屬，啲水仲可以重複使用，水費都慳翻。呢個咧唔係普通嘅科技嚟㗎如果成功嘅話咧，無論對環保或者食品安全，都係一個好大好大嘅貢獻嚟嘅。努力啊！